夏天到咗啦，除咗要做好防曬之外呢，就當然要做好防蚊措施啦。今日嘅 DIY 教室呢，就教大家去整一個非常之簡單又好用嘅防蚊噴霧啦。等我介紹下材料啦。首先呢，就係鼎鼎大名嘅香茅精油啦，佢嘅驅蚊驅蟲功效呢，都係非常之出色嘅。同樣好出名嘅薰衣草精油，咁用於防蚊方面呢，就建議用醒目薰衣草精油啦。仲有香味比較討好嘅玫瑰天竺葵精油，佢都有防蚊蟲嘅效果㗎。之後呢，我哋需要個精油乳化劑，可以令到油同水混合一齊嘅。最後我哋需要蒸餾水。工具方面呢，我哋需要個鋁質噴霧瓶、一隻玻璃燒杯、一支滴管同埋一隻羹仔。首先香茅精油呢，需要25滴。醒目薰衣草精油25滴。玫瑰天竺葵精油25滴。精油乳化劑呢，要6 ml。首先呢，我哋就將啲精油同精油乳化劑稍稍混合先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加蒸餾水，加到大約係150 ml 嘅刻度，將佢攪勻，咁就 OK 㗎啦。用精油乳化劑所做出嚟嘅防蚊噴霧呢，應該係透明嘅。咁如果你做出嚟嘅係乳白色嘅話呢，即係個精油乳化劑嘅份量落得唔夠，你可以酌量加多1至2 ml 落去，咁就應該 OK 嘅啦。呢款防蚊噴霧呢，小朋友都可以用嘅。咁我自己屋企小朋友呢都有用開。咁如果你話太細嘅 BB 呢，就建議你噴喺佢啲衫褲鞋襪嗰度就會比較好啦。同埋呢，你噴咗一次之後就唔係一勞永逸嘅，就記住每隔2至3個鐘都要補噴一次啊！希望大家鍾意啊！